我估你都唔信我啦。琴日大風大雪，今日就一個大太陽。因為今日我要做閱讀，我心態就係話不如唔使做啦。因為既然都咁唔好天氣，但係宇宙就你睇就俾咗咁大嘅太陽我哋，即係話許願老師冇得休息，許願老師一定要做閱讀。咁啊，呢個係無限感慨在這天嘅閱讀。咁啊，睇下你無限感慨喺邊度啦？你係邊個咧？我都唔知㗎，因為都未填。你係金牛座，白羊座之後就金牛座。幾順喎。咁金牛座無限感慨喺邊度咧？我哋嚟睇下好唔好啊？ Quiet retreat。4月嚟講咧，2025年金牛對你嚟講咧係要休息下，要收翻埋自己 retreat 下。It's time to disconnect from the outer world so that you can discern and process your true thoughts and feelings from your inner world。即係話你內心嘅世界有好多東西咧，需要你入去搞搞震啊，要去搞搞佢哋。咁而因為你內心嘅世界需要你咧，你就要將你個外邊嘅世界熄一熄機先，你就 disconnect 佢，然後咧走入去你個內心世界度去 process 下你嘅真正嘅思想啊，同埋 discern 下究竟你嘅感情，你內心嘅感情係乜嘢？對你嚟講咧，金牛座呢個係會帶到你無限感慨嘅一個動作。Create this quiet time for yourself and you will have more clarity about what to do next。因為你可能唔係好清晰你下一步點走，無論係工作上啊，或者你家庭上啊，或者你人生上，唔知啊，每一個金牛座嘅故仔都唔同。反正你攞到嘅係太陽啊，所以係開心嘅。你兩張牌都好，你睇都好靚，太陽同埋開心。你係攞住個 gong，你隨時就要 gong 一聲。咁但係你要做呢樣嘢嘅時候咧，你一定要好清晰。你點樣要清晰咧？你就要攞到呢個無限感慨，就係話你要離開呢個好複雜嘅社會喧嘩嘅聲音，入到去你內心嘅世界度，揾到你嘅明燈，話俾你聽你下一步點走啦。咁你就會行得好靚啦。下一步 Four of Swords， 你就係呢個靚仔，就睇緊你下一步點走。你睇下佢攞住弓箭咧，係隨時咧可以攞呢把弓箭咧就去射㗎啦。但係佢未射住，因為仲未係時間。所以你嘅牌好清晰，就係點解仲未有時間啊？因為你仲未喺你內心度揾到嗰啲答案。當你揾到啲答案嘅時候咧，金牛座你就可以即刻出動，然後攞到你個最靚嘅無限感慨太陽。無限感慨在這天係譚詠麟嘅歌嚇。Ten of Cups。呢個就係你所追求嘅嘢啦，就係一個好好嘅家庭啊！你睇下，好幸福、好滿足嘅一個家庭。咁 Cups 就係當然杯子牌就係充滿着愛啊，充滿着內心啊，充滿着溫馨啊、幸福啊。咁你為咗呢個溫馨同埋幸福咧，你必須係要去內心揾到你嗰啲答案咯，因為你仲未好清晰你點樣射你下一個箭。你睇呢個靚仔就係等緊嗰個 signal，個 signal 未到，佢就唔會拉弓。你睇佢弓都未拉，弓都未拉住，所以唔好急。Cooperation instead of competition。宇宙喺度講咧，就話你如果要同人競爭，不如同人合作。呢個就係你會帶嚟無限感慨嘅另外一樣嘢。下一張牌，如果你要同人哋競爭，得到一啲負能量嘅話咧，反而就會累咗你呢個無限感慨。呢啲感慨就變咗係負能量嘅感慨啦。What's yours is yours and no one can take it from you。佢叫你唔好咁細路仔啦，係你嘅就係你嘅，所以你唔需要擔心㗎，唔需要同人鬥㗎，亦唔需要同人競爭㗎，係你嘅就係你㗎啦。咁所以你比如合作 ，there's no need to compete and there's an abundance。宇宙好豐滿嘅一切，你要得到你嘅10個杯子，你係有住太陽嘅能量照住你去攞呢個10個杯子，點解你仲要去覺得呢樣嘢係需要去競爭翻嚟嘅咧？ You have complete access to unlimited abundance for yourself and to share with others。 你係有足夠嘅太陽、足夠嘅資源、足夠嘅金錢、足夠嘅幸福、足夠嘅美滿去俾到自己同埋分享俾人家。With cooperative partnerships, you can accomplish anything。 如果你能夠可以同人合作去做呢件事咧，你呢個人生嘅無限感慨咧就唔止係在這天啦，而每一日每一天你都可以有無限感慨，因為你係分享緊同地球
球分享緊，同社會分享緊，同其他人分享緊，同有需要嘅人分享緊，同你愛嘅人分享緊，同你憎嘅人分享緊，都係無限感慨，因為呢個世界、呢個宇宙係有好充足嘅資源俾到你去做最好嘅嘢，令到你嘅生命係好有意義同好滿足嘅。你唔好去鬥，唔好去競爭，而 quiet retreat 靜靜地喺心裏面揾到答案。宇宙答應你嘅就係一個好美滿嘅家庭，同埋一個好大，好似呢個咁大嘅太陽照亮住你以後嘅人生。恭喜晒金牛座！